好啦，大家早晨，而家咧係朝頭早7:09，咧想俾你睇下屋企後花園而家嗰個進度係點樣。呢個係我間屋啦，呢個油箱係我早排種嘅花，而家開得好滿，同埋 keep 得好好。咁咧行上去呢個 driveway， 屋企門前泊咗兩架車，前面嗰個咧其實係車房，不過車房入邊有一架車，同埋堆滿其他雜物，係我老公啲雜物。咁而家行過去側邊呢，就可以入到去後邊。而家唔記得鎖門。咁咧呢一個 pathway 呢，都係之前自己整嘅，但係已經亂晒啦，又要重新再整過啦應該。咁入嚟，有呢度門。咁呢，而家係爛地一片。你見我地下有條繩，其實我而家開始呢，要泥地，要鏟喺4寸深，整4寸深嘅坑。咁呢，側邊有啲磚，就I'm crazy enough to make a pathway myself。我而家向我自己嘅極限挑戰 ，DIY。整個 pathway walkway， 咁咧整咗磚行咧，咁呢度就唔會泥地啦。咁咧呢度都係一片凌亂嘅。咁右邊咧整完個都會多咗出嚟好多空位咧，應該都會係種擺啲花花草草嘅。咁而家行喺呢個泥地，左手邊呢個原本係洗手咧會搬走嘅，後邊咧係上年種噶啦。咁呢啲又會再搞佢啦，一路都冇理佢。咁呢個你見到一大塊個石屎地咧，係新起嘅。咁呢度左手邊係屋，係非常好用。咁琴日去 shopping 咧，就係睇呢啲花花草草，咁咧就買咗少少返嚟，不過好鬼貴。咁暫時擺位可能會係咁樣，而家未知道。咁呢個咧高咗一級嘅咧就係擺燒烤爐 fire pit。咁咧呢個擺咗一套坐嘅梳化凳啦。咁咧左手邊有張台啦，未買凳，遲啲會買凳。咁呢度有一個櫃，一個 storage 嘅盒咁啦。咁可以裝嗰啲梳化嘅 cushion 入去嘅。咁翻嚟呢度咧，後邊咧，呢個 fence 係新換嘅，所以啲顏色咁淺色咁靚。咁呢度又係一片泥地咧，又係會種花花草草嘅。咁一路行差唔多兜咗個圈噶啦。咁呢度咧，又係自己整嘅。自己鋪石仔，自己泥平塊地，好癲啊！咁呢啲咧已經係早排整噶啦。呢一盤咧好靚啊！原本喺地下嘅前邊，但係因為太逼啦，咁我就掘起咗佢，擺落個盤度。OK， 其實呢盤咧就係繡球花嚟噶，但係未出花。當然我諗出年春天啦。草草，咁呢度咧兜咗個圈出去另外一個出口，係咁多啦。